大家好，我係貝森大師，翻到嚟卡厄斯夢境。今次新角色千鶴，我就試晒佢所有嘅靈光一閃咧，先至拍呢條片俾大家睇下嘅。新角色千鶴啦，佢嘅定位係一個 DPS 啦，就好似梅靈咁樣啦，同埋佢專屬伙伴醫重啦。我哋嘅新角色千鶴咧抽唔抽好咧？其實咧佢就好似梅靈咁樣，但係佢係一個弱化版，聽住佢係一個弱化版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有梅靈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着兩唔抽啦。但係你冇梅靈，亦都可以考慮下嘅。佢唔係必抽啦，當然要發動佢嘅最高輸出咧，其實都幾麻煩嘅。咁我哋抽完角色之後再實戰一下。今次嘅機率咧唔算太高啦。咁我預備咗230抽咧，就可能抽1至2命啦，再抽埋佢專屬武器。因為如果佢冇專屬武器咧，佢嘅傷害低好多嘅。我講嘅專屬武器咧就係佢專屬伙伴啦。嚟到第30抽咧都係未有嘢中嘅，咁咪再嚟40抽，有冇嘢中先？有啦，中嘅咩？係一個男人聲嚟嘅海龍。咁其實冇乜用啦，因為我都唔會練男角色噶啦，呢隻遊戲咁玩啦。何況佢又唔係一個 T0 角色，除咗雨果啦，雨果都可能練下嘅。雨果唔算男人啦，佢係一隻動物嚟噶嘛，係咪？好，再嚟50抽，有冇？冇嘅。第60抽都係冇。70抽有冇先？睇睇，冇嘅。80抽都係冇嘅。第80抽都仲未中一隻千鶴啊，90都冇。100啦，100終於中一隻千鶴啦，呢隻保底千鶴嚟嘅。咁快咧就差不多消耗咗100張抽卡券啦，已經唔係特別勁，仲要我用咁多卷真係嬲啊！但係佢好似畫得幾好喎，就算佢唔係咁勁，你都會抽啦，係咪？好，繼續110抽，睇下可唔可以中多隻先？咦，中咗啲乜嘢先？我哋哇不得了啊！有記啊，再抽多隻有記啊！老實啦，有記唔係特別勁，但我都比較中意佢嘅，有練嘅。中多隻喎，原來係雙5星喎，咩嚟嘅咧？呢個係哇，又中多隻千鶴，非常之好彩啊！哇，呢一個神聖嘅時刻咧，真係要打個卡留個念啊！2隻5星，仲要係最新嗰2隻5星，非常之幸運啊！好，我哋嚟到120抽啦，冇嘢中；130抽冇嘢中；最後140抽冇嘢中；150抽有啦！究竟係乜嘢咧？係我哋嘅最強坦克啊，應該係啦，卡里佩啊！咁但係其實我都冇乜練佢啦，我之前一開始有練下嘅，試過好多次用坦克隊咧打螃蟹咧，效果都唔係太好啦，最後都係用咗梅靈啊、有記啊、雨果啊呢一紮咧先至可以輕鬆解決嘅。仲有30抽我哋抽埋去啦，可唔可以中多隻啦？中咗一個係千鶴嚟嘅，呢個係保底千鶴啊！咁我哋 total 咧中咗3隻千鶴啊，2隻保底，一個咧就係幸運中嘅，得翻20抽啦，咁不如抽埋佢啦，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啦。最後10抽都係冇嘢中嘅，好啦，算啦，咁我哋唞唞先。專屬武器我抽咗1命嘅啫，我冇拍到。咁我哋而家先講解下千鶴。如果你想最大化千鶴咧，最好咧就抽到佢2命啦，即係2星啦。你睇下呢度2命咧就會用月影加之後咧就會生成一張月影嘅牌嘅，非常之建議大家做呢個動作啊。之後佢嘅專屬伙伴醫重咧，其實佢有個功能嘅就係逆風1，需要嘅自我意識點數咧係4嘅，係偏高嘅。咁我哋睇下逆風1係做啲咩嘅先？係持續1個回合負責戰鬥員攻擊卡牌傷害量加50%，係50%。千鶴自己一個咧係打好少傷害嘅，所以你要配好多 buff 嘅，所以咧我先至話佢係一個弱化版嘅梅靈嚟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度睇一睇啲卡牌先，先由呢張開戰嘅業火講起先。我哋首先你要知道有咒搏術啦、鬼火啦、凝聚呢3樣嘢先。呢張相咧就建議選左1或者左2嘅啫。左1咧就打擊增加1次就攞到1點鬼火，左2咧就接下來使用自身卡牌費用減少1，非常好。以下都係自己經驗啊。中間同埋右手面嗰2張咧係真係唔係幾配合到嘅。下一張卡閱讀啦，呢張咧我係希望大家可以複製到佢嘅。左1直接簡單粗暴攞得鬼火3，非常之好嘅又係。但係咧我就偏向揀中間嗰張嘅，中間嗰張咧就係月影或者月影加打擊增加2次啊，傷害量最大化就係中間嗰張啦，其他全部都唔使諗啊。第4張更加唔使諗，係大伏嚟嘅，你自己試下就知啊。一張卡黃昏的羈絆啊，都係一張開戰卡啦。咁我哋靈光一閃咧就只會選擇第一個左1啊，隨機使用2張牌費用減少1，其他都真係冇乜用嘅。如果你想問第4張有冇用咧，其實佢打亂咗我成個卡牌嘅節奏啦，所以我都係唔會揀嘅。最後嗰張咧都 OK 嘅，如果你配一個高消費嘅隊伍。但係你問我咧，我就只會選擇第一張卡牌。嚟到下一張鬼怪狩獵啦，咁其實咧佢有一個快速造成62%3段傷害嘅攻擊卡牌啦。越多段數嘅傷害咧，其實就會攞到越多嘅鬼火，越多嘅鬼火咧就會越多嘅月影卡牌，更加容易生成月影加嘅凝聚5啊。簡單嚟講咧，其實佢需要嘅咧係多段傷害，而唔係淨係睇個攻擊趴數。所以最後嘅選擇就係左1啦，有4段傷害，雖然個攻擊趴數少咗，唔緊要嘅，所有嘢都係以段數為主，然後最後使出一張月影加，又或者可以代替嘅就係左4啦，生成2張斬月啦，斬月生成2張之後咧係零費用嘅，呢一張卡係必須要複製嘅，大家要努力啊！最後啦，佢嘅最強卡牌月影啦，見到有凝聚呢個字嘅。首先千鶴個開戰卡牌咧，業火就對一個指定敵人做一個助咒術啦，5個鬼火就會生成一張月影啊，2張月影咧就會合成嘅，慢慢去到凝聚3嘅時候咧就可以變成一個月影加啦，凝聚5咧即係合成咗5次咧就係最強，使唔到一個完美嘅存檔啦，
但係呢個已經係算係最好噶啦。咁呢個開戰啦，就接下來使用嘅自身攻擊卡牌咧，費用減少1。然後第二張卡牌閱讀啦，就使咗呢一張鬼火3，仲要獲得1 AP 啦。咁啊複製咗佢嘅，好可惜複製嘅時候係未有神閃嘅，咁啊使唔到嗰個月影加增加打擊次數嗰張卡嘅。鬼怪狩獵啦都攞唔到4段打擊嘅次數啦，增成2張斬月就算啦。之後咧就禁忌卡啦，有保留嘅，咁就要9消費啦。醫用能力抽取時咧，呢張卡咧個費用減少1嘅，佢有4段傷害啊。另一張禁忌卡咧都好適合佢啦，就係呢張啦，有70拍啦，手牌4張卡牌可以增加1次額外打擊次數，亦都可以抽取1嘅，都係盡量攞到一啲增加打擊次數嘅卡牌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實戰打隻螃蟹啦。咁個隊伍咧就係應該咧個必然拍檔咧就係雷伊噶啦，第2隻咧就可以隨便調啦。咁啊用咗右技啦，見到千鶴嗰個圖像側邊咧就會有5個鬼火啦，咁我哋就慢慢儲好呢個鬼火啦，生成一張月影，然之後慢慢儲到凝聚5。見到咧一張卡有2段傷害咧，就會有2個鬼火噶啦，所以咧都唔使諗啦，段數越多咧，佢嘅傷害咧就越快做到最大傷害輸出。好啦，終於儲到月影加嘅凝聚5啦，咁我哋開埋佢個伙伴個技能啦，就逆風1啦，有50%嘅傷害量增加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咗個逆風1，然之後咧我哋再出佢嘅月影加啦，見到呢度已經係凝聚5噶啦。嚟睇睇個動畫先嗱，動畫咧就一流噶啦，唔使講噶啦，傷害量就只能夠說梅玲老師比較厲害啦。唔抽咧就自己話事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個 channel 啦，亦都打開你嘅小鈴鐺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。下次見，拜拜。